佢話啦，如果我哋要一個 business user 登入嘅話咧，咁我哋登入啦，入翻自己戶口啦，然後咧，今次我哋目標係要出一個 invoice 嘅，我哋就將完成咗僱員嗰個計量之後咧，咁我哋去 payment history，咁我哋去翻 export，咁我哋計翻我哋計量嗰個日子啦，咁我哋計量日子就可能係5月1號到5月3號為止啦。OK，咁我哋將相關所有嘅 payment method 我哋都選擇，然後按呢個 export payment detail，咁基本上咧四月份嘅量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咧做一個總匯啦。OK，咁咧基於我哋今次係想出 invoice 啦，咁所以你要喺翻個 Excel 表度咧寫翻你個 sales amount。係啦，咁可能你假設每堂係收學校錢係收500蚊，咁我哋就將所有嘅堂數每一堂嘅銷售金額咧，大概填翻上去，然後我哋做翻 save 儲存。好啦，咁我哋 close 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去一個網站叫做 poe.com 嘅 Pure Green Dance Jane Invoice。係啦，入到去咧，你撳翻，你見到我哋個 logo 嘅 JobMatrix 個 logo，咁然後我哋可以前往呢個 PGD Jane Invoice，咁需要 login 嘅，係啦，咁用翻你固有嘅 Gmail 嘅 login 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你可以按呢個畫面，然後將頭先整理好嘅一個 payment 嘅 Excel 表，我哋發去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下邊呢個名單嘅，咁就按翻你對上嗰次你完成 invoice 嘅 number 啦。咁譬如對上嗰次已經去到70啦，咁樣樣，或者今次叫71啦，咁樣樣。OK，invoice day 可能我哋寫翻今日啦。OK，咁你大約睇睇係咪要出大致上咁多份嘅 invoice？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見到一個叫做 generate invoice，我哋撳一撳，咁之後咧就會將你咁多份嘅 invoice 咧，就幫你一次過整理好啦。咁當然你要去對一對個金額啱唔啱啦。好啦，咁你完成咗對核之後咧，咁你可以下載啦，你可以下載 PDF 啦，係啦，咁你可以打開 PDF 去做列印啦，係啦，同埋檢查翻相關嘅資料係咪正確。